一間咧係我成日離開啦，食 steam 嘢嗰間應該我點講咧？呢個又唔係叫餐廳，即係食 steam 嗰間地方。我忽然間唔記得應該點講。咁因為佢哋仲有 noodle 嘅湯底咧，係即刻嗌咧，佢即刻煮嘅湯底。咁我梗係唔食肉啦，咁我唔想要呢情形底下，我就點咗一個淨係 noodle。咁佢加埋啲花生俾你。嗰個女仔，因為我嚟慣佢之後，我中意食花生，佢就加咗好多花生俾我，成碗都係花生，我發覺係好正嘅。跟住咧，我就講隔離啦，就買個杯鴛鴦啦，因為就係一個 coffee 加一個 milk tea 杯鴛鴦好耐冇飲啦，好正。頭先飲咗啖，咁樣佢哋個 waitress 咧都好好，同埋咧今日冇乜人，因為落咗雨。係啦，下次如果有好嘢食，我會介紹俾你哋。但係我要一提大家，即係我一碗嘢幾錢啊？10蚊雞，即係11蚊啦。比如佢3蚊有咁大檔，我可以分幾餐食，因為其實我唔係食得咁多嘢嘅人。我而家要飲個 milk tea 啦。